男兒為國家，條邊冇定掛，揈我掹長又彈下呢。我決定上京考文武狀元。阿燦，阿爹等你講呢句説話等咗25年，為咗蘇察哈爾家，你應該咁做。唔好我咁仲唔係為咗任何人，只係為咗個女仔啫。英雄，為女死，為女亡，為女上京考狀元，何家女子？怡紅院金牌清官人如霜姑娘。隻雞！乜嘢唔妥啊？品味與別不同，真係能人所不能。你陰陪你，我陪你上京。2、3、4、6。少爺上京赴後南甲噃。長路漫漫伴你闖，帶一身膽識與熱腸，尋自我覓真情，情報處事作家鄉，投入命運萬劫火，下得失怎麼去量？騎馬蕩江湖，誰為往事再緊張？俗世恩屈忍常，迎入日月萬里方，笑入清風洗我狂，來日追我逍遙，寧願收成我英槍。小朋友啊，咩啊？可唔可以？馬爺，你估做我丈夫咁容易嘅咩？咁要點先可以做你丈夫咧？我要佢武功蓋世，狀元之才，一人之下，萬人之上。咁你做唔做得到啊？好心啦，福心啦，可憐下我呢個乞兒仔啦，我爹就嚟凍死啦！阿姨仔，啲水炭你要唔要啊？哦，多謝，可唔可以俾多2個錢碎銀我？嗯，係你啊？唔係我，家姐係佢啊！唔係佢，唔係佢。家姐蘇燦啊！喂，小姐，你找誰啊？世恩不忍常，迎入日月萬里方，笑入清風洗我狂，來日追我逍遙，寧願收成我英槍，長路我伴你萬里闖，永遠至深守在旁。